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啊，又嚟到我哋預約空間啦。今日我哋就唔講乾貨啦，嚟分享下少少我哋嘅想法。我哋覺得裝修係啲乜嘢？其實就唔係參賽作品，好多時候係你要住嘅屋企。咁有啲得獎嘅作品，往往咧佢光線非常明亮，空間闊落啦，造型非常之誇張啦，好靚啦，跟各種嘅小擺件喺台面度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啲都係影靚相用嘅空間。咁我哋真正嘅屋企其實就唔係攝影棚，好多時候我哋需要翻屋企食飯啦。陪小朋友做功課啦，各種嘅廚房用品、玩具，所有嘅雜物都係真實存在嘅。而我哋設計師第一步嘅其實要考慮翻就係空間真實嘅用途，所有嘅動線啦、收納啦、照明啦，全部都要兼顧。我哋要做嘅好多時候喺我哋功能同埋美感之間要揾到好舒服嘅平衡。咁我哋等空間可以符合咗日常嘅使用需求啦，又有視覺美感啦。咁我哋先去考慮點樣去運用我哋嘅材質去表達翻你想要做嘅嘢。先考慮咗我哋嘅儲物收納方案、耐用嘅材料同埋足夠嘅採光，因為對我哋而言呢啲嘢先係最重要嘅。我哋所有嘅裝修項目都唔係比賽嘅場地，而係你翻屋企真正需要放鬆嘅地方。呢個暑假你去旅行，我嚟裝修。2026暑期旺季裝修預約開始啦！快啲嚟揾我哋預約免費量尺啦！